次我瞓覺嘅時候咧，發夢跟住。咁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日就邀請到阿軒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，係啊。好，係有一次我瞓覺嘅時候咧，發夢跟住拍片，跟住第二朝瞓醒就發覺，拍片好似幾好玩咁，咪試下咯。有時係瞓覺嘅時候攞，或者上堂嘅時候諗咯。我最想同應該係霍哥啊、麻城或者俊熙咯。如果喺今年之內，其實我想要有1萬咯，真係短期內。YouTuber 可能你好難先撈得起，但係 IG 因為而家好多人都用 IG 啊嘛，所以容易啲撈得起咯。我覺得真係可能啲人會主動啲咯。香港啲人會都係唔係話唔主動，係要你主動識朋友咯。如果我有1-2萬嘅時候，我會考慮下玩 YouTube 咯。冇啊，短期內應該冇呢個打算。有，不過我推晒咯，因為你知啦，我而家3000 follower 咧，真係唔係高啦，所以我驚接咗人哋啲嘢之後咧，中意啲流量好差咧，好似有啲唔好意思咁咯。最快嘅話，我聽我屋企人講係應該暑假翻嚟咯，今年。今日嘅訪問就去到呢度先，係啦，多謝晒阿軒接受嘅訪問，拜拜，拜拜。